恭喜你，搞掂未啊？幫緊你，幫緊你，係用㗎啦，12年前俾唔到我咧，係就揾咗第份工㗎啦。嚇，唔係啩？我朝九晚黑捱到黐線，OT 加班份工資會變，老細開會講到鬼咁勁，一個二個嗌停停，唔知俾咩反應。日做夜做為咗兩餐，老細當我係隻公仔又玩到我散，做隻貓做隻狗啲嘢做唔停，每次準備收工老細叫我停定定。阿桑啊，嗰份 email 覆咗未？準備覆㗎啦，幫我沖杯咖啡入嚟啊！ OK，阿桑啊，幫我覆緊一下得唔得？收到收到。一個月嘅業績唔係幾好啊！好似隻公仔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一聽到炒友心到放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最驚接到公司夾 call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我係隻公仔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一撕開個盒發現自己進入玩具世界，性格隨時變寄居喺個方塊，一拍背脊個粒仔啲手手腳腳甩晒，鬆開按鈕定格，pose 騎呢古怪。我啲關節可以隨便扭，個頭隨便擰，中意擘大個口得個窿，企定定，啲體格隨時變，講唔定我就係方塊桑，你想要乜造型？職場玩具，日做夜做，老細及 call，繼續做。方塊桑，共字恨，冇意見，方塊桑。我係隻公仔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係一隻好玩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陪喺你身邊嘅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請叫我公仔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喪，方塊。係一隻好